以前開快餐咪成日熱辣辣咯，真係。再嚟一樣。菜皮啊！咩雞啊？油雞定係食雞啊？斬雞油雞咯。油雞。好。油雞啊！係啱啊！我收工。好啦。要咩啊？半斤豬肉，半隻油雞，98蚊個。好。我閃啊，嗱你閃啊！你眼就咪閃咗咯。嗌邊個閃？邊個咪嗌你閃？好嘛？炸雞又有，係叉燒又有，好，菜魚。幾分鐘啊？雞吧，叉肉地，叉燒肉。散啦得啦，嗰條會得咧。係啊，信我㗎。係啊，信我啦。你個飯啊嘛係咪啊？嗰個叉燒肉飯啊，嗰個叉燒嘛。阿標講就呢條叉燒，都用上嚟嗰條。叉燒
車鬧嘅。都好啲，好彩冇乜仇家啫。依家咧即係點樣講啊？哎呀，費事講，因為錄咗入去。係啊，